張生，3年之前援交所出現財政問題喎，請問你係咪真係借咗詹培窿先生800萬冇還到呢？阿張生，有個報道話咧，阿詹培窿咧到而家都仲未收到你還款喎，係咪真嘅咧？你哋班記者成日問我借錢，懶係關心我，但又唔係想借錢俾我喎。究竟你哋想點啊？你哋知唔知？我一諗起3年前要借錢嘅回憶，我就好痛苦啊！講返本地消息，立法會議員詹培窿近日又再借錢俾人啊！今次借錢嘅總額仲高達港幣4毫子添，並且一律都唔收利息。多名本港嘅市民亦都向天文台表示，曾經向詹培窿借錢。有市民甚至反映向詹培窿借嘅錢幣通常仲有朱古力味添，十分之可疑。接落嚟就交俾借錢，睇落值得試試佢。咦？你咪係詹培窿先生？你係？我姓張嘅，咁話說我買完飛，但係入完閘先記得冇錢搭地鐵喎。唔知詹生你可唔可以借住800萬俾我買飛，再搭個地鐵呢？同埋我唔想要利息嘅。哎呀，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喺灣仔落車喎，暫時冇錢借俾你。一係你試下啲汽水機度睇下，有冇人唔記得拎錢啦。但係800萬喎。好啦，我落車啦，拜拜。呢度係沙田站喎，你唔係灣仔落車咩？我係星探，唔知你有冇興趣做模特兒呢？我可以做 model 咩？梗係啦。By the way，你叫咩名啊？詹培窿啊！好，詹培窿，你高大有型靚仔，係難得做模特兒嘅材料嚟㗎。但係我頭髮唔多喎，都可以做。唔怕啦，堅力嚟嘅。但係仲有一樣嘢，我要你上堂學做 model， 堂費咧就800萬，唔知你幾時可以俾到我咧？我趕時間啊，遲啲過數俾你啦，拜拜。喂，咪住先，我都未俾戶口號碼你。你好啊，先生，你係今日我第100個遇見冇頭髮嘅男人，所以你將會得到我哋健身課程嘅半價優惠。真嘅？咁有冇課程可以練下乳豬啦、教肌肉㗎？梗係有啦！我哋有個課程可以12個星期之內幫你練到42寸嘅乳豬肌肉，快啲報名參加啦！幾好啊，係咪可以半價報名先？見你咁好傾，俾多個6折又有咩所謂啊？等我計下數先，半價然後6折，總共800萬啦！哇，差個咩？喂，唔好走啊！唉，嘥咗咁多心機，一仙都借唔到。喂，真近啊！聽講你想借錢喎，問下詹培窿啦，新聞都有講啦，佢最中意借錢俾人噶嘛，最緊要免息啊！唉，試過啦，唔得啊！你有冇自介啊？你唔自介，佢唔肯借錢俾人噶喎。喂，詹生，邊位？真近啊！真近啊，點啊呢排？江湖救急，借住800萬嚟先得唔得先？睇下俾你。我要免息嗰隻噶喎。得啦。Hello，嗱，今集咧軟硬兼施嚟到第5集啦，咁我哋今日又有新 DJ 上嚟咯。頭先大家聽到咧有好多把聲啦，咁不如等啲新 DJ 又介紹下自己先啦。好，我叫阿野。Hello，大家好，我係啱啱做詹培窿嘅鄭當啊。Hello，我叫 Cheryl。係啦，咁啊，今日啦，大家聽到阿野就上一集，大家都應該留意到，佢都係呢個節目嘅。咁我都未自介喎，我話嘉明啦。如果你有追開，一定知我係邊個。咁今集咧另一個 DJ 啦，阿賢仔啦，咁佢又係因為準備緊6四啦，所以就今集都唔喺個節目度嘅。咁遲啲佢會翻嚟㗎啦。咁啊，魏斯打就有啲事，又請假咁樣，唔緊要嘅。今集俾大家認識下唔同嘅新 DJ 嘅啫。咁頭先啦，大家聽完我哋嘅廣播劇啦，第一個咁應該大約估到我哋會想講邊單新聞㗎啦，係咪先？係啊，即係啱啱就講咗張震遠同埋詹培窿咁啊，張震近啊，唔好意思，張震近同埋詹培窿嘅一段借錢情啊，咁啊知道大約係關於張震遠啊，係啊，係啦，張震遠商交所嘅事件啦。係啦。咁不如就我哋請啲新 DJ 同大家簡介下呢單嘢嘅背景先啦。好，咁首先講下張震遠係邊個咧？咁張震遠咧，佢而家就係同佢本身啦，就係行政會議成員，
同埋市建局嘅主席，再同埋香港商品交易所嘅大股東嚟嘅。咁近排佢發生咗咩事，搞到要停職咧？咁就主要咧係去做大股東嘅，即係亦都係主席嘅商交所咧，佢個牌照咧就最近咧就主動交回喎。咁就主要係因為咧出現咗一啲財政嘅困難。咁其實啱啱聽個劇咧都見到㗎啦，就係咧張震遠曾經問過阿詹培窿咧就借咗800萬喎。咁其實見到詹培窿好闊綽啊，呢800萬借俾佢之餘仲要唔收利息添。係啊，所以見到張震遠喺嗰排咧。佢哋嘅財政問題咧都幾嚴重啊！要問張培窿咧借800萬。張培窿，依家詹培忠係啦。我啲驚啲聽眾唔知講咗邊個開始係啦。我哋詹培忠啊，係問詹培忠借800萬啦。咁啊上個禮拜六啦，就係講翻商交所咧就收回牌照。呢個收回牌照嘅意思係佢哋自願交出佢嘅牌照喎，咁所以啲人就話啦呢單嘢咁大劑啦，因為張震遠頭先阿 Cheryl 都講過啦，佢就本身係行政會議嘅成員，即係我哋嘅官員啦。咁最初咧，阿張震遠就話唔會影響佢嘅公職嘅咁樣，去到3日之後啦，咁警方商業罪案調查科咁就介入咗調查咯，就話啦張震遠就宣布啦暫停所有嘅公職，直到啱啱嘅星期5啦，警方仲邀請佢協助調查，佢先去辭晒佢所有嘅公職，成件事拖咗成個禮拜喎。咁呢單嘢到底有啲乜嘢嘅爭議咧？咁我哋見到上述嘅描述之後啦，咁就見到第一個爭議咧，就係話張震遠身為一個公職嘅人員啦，咁但係佢哋私人嘅財產出現問題喎，咁但係咁樣嘅情況之下，一位公職嘅人員佢仲可唔可信咧？佢仲有冇呢個能力可以做到一啲公職人員所需要負嘅責任咧？係。其實阿張震遠咧就係人稱呢個公職王嘅，咁其實啱啱提到佢係呢個嘅行政會議嘅成員啦，咁仲要係呢個市建局嘅主席啦，咁但係咧其實仲有啲你講都講唔出嘅職銜嘅喎，例如呢個嘅紀律人員薪酬及服務條件常務委員會嘅委員喎，仲有呢個策略發展委員會嘅委員啦，咁呢啲都係相信大家都好少聽聞過嘅職位嘅，咁其實分身點樣做晒咁多個職位，都未計24小時都唔夠。係啊，都仲未要計佢本身嘅一啲工作啊。咁仲要佢本身都擔任行政會議呢啲咁重要嘅職務啦，因為大家都知啦，行政會議就每個禮拜2朝頭早都要開會嘅，咁雖然就有時會覺得冇嘢做咁唔開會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點解大家會覺得佢屬於公職人員嘅時候會唔可靠咧？如果公司有財政問題，佢而家咁樣做咧，就係違反咗同一個公職唔應該超過6年嘅規定啦。況且佢仲有咁多公職添。咁公民黨黨魁梁家傑咧，佢就認為張震遠係唔適宜擔任行會成員同埋市建局主席。咁佢仲認為特首梁振英委任張震遠係啦，大家亂晒啲名已經俾張定佢謙咧，係啦，公定遠咧。係啦，咁梁家傑就認為特首梁振英喺委任張震遠做市建局主席嘅時候咧，冇可能唔知道佢有財政困難呢一樣嘢嘅喎，所以呢一件事就令到香港人啦，大家都懷疑佢為咗財務而折腰啊，嚴重打擊佢履行公職嘅可靠性。其實大家都知道咧，其實震遠咧就真係呢個梁振英嘅親信嚟嘅，咁樣佢喺梁振英參選嘅時候咧，就已經係佢嘅首席嘅幕僚啦，可以話係軍師嘅。咁我哋喺邊度可以見到到底佢對呢個震英有幾重要咧？例如睇下佢出任市建局主席嘅時候咧，其實政府係有規定過咧，同一個公職咧係唔應該出任超過6年嘅，但係同時間咧呢個嘅張震遠去出任呢個市建局主席咧，就已經係破例咁樣，已經超出咗6年㗎啦。咁我哋望到其實即係梁振英一嚟，佢哋張震遠對佢好重要啦，二嚟咧梁振亦都係好需要張震遠，即係左右好重要嘅人真係。而家張震遠辭埋職咧，咁就梁振英咧就猶如斬咗一隻手咁啊！而家單手行事咁樣啦，咁同埋呢件事咧就引起另一件嘅一個爭議啦，就係即係當一個公職嘅人員啊，佢私人財產有問題嘅時候，即係會唔會影響佢公職所要做嘅嘢咧？咁樣咁而我哋見到新聞就見到啦，新民黨嘅前保安局局長葉劉葉劉都有發言對呢件事。平時都多多聲氣㗎啦，咁佢話做生意咧就一定有風險㗎啦，咁佢話咧而家嗰個商交所咧暫時停擺啫，咁唔等於個人嘅資產出現問題或者係資不抵債嘅，咁其實就覺得
完全冇問題啊！葉劉就話停牌啫，好小事咁啦。佢講到好似係咁啊。另一方面啦，另一個行會成員阿張志剛就話啦，佢行會成員啦，記住。咁佢就話行會而家申報好完善嘅喎，成員嘅公司財務狀況唔應該影響公職。咁就其實唔係好明佢講乜嘅。呢個聽完之後，但係大家就會睇到會唔會有利益衝突嘅可能咧？如果當佢哋私人財產出現問題，咁前港區人大李鵬飛咧，就喺港台節目議事論事咁咧，佢就喺嗰度講過，講咗咩咧？就話有大地產商曾經以1年1利息咁低嘅利息借咗7000萬俾張震遠啊！佢仲質疑啊，張震遠作為市建局主席，如果收受大地產商，記住係大地產商嘅利益，會唔會有利益衝突咧？7000萬嘅數都係好大嘅數嚟。即係如果個地產商真係曾經借過錢俾張震遠，而張震遠又作為一個行會嘅成員，佢喺一啲政策上邊都會提出啲意見嘅時候，咁會出現咗啲官商勾結嘅情況咧？即係話佢會喺一啲政策上面偏幫咗借錢俾佢嘅地產商咧？係，即係總之有呢啲利益上嘅輸送啊，都會有構成嫌疑嘅機會㗎嘛。咁盡量公職人員都應該盡量避免呢啲機會嘅發生。咁然後咧，我哋就見到咧，仲有另一個爭議嘅喎，就係話商交所咧個經營資金啊唔夠啊，咁就其實咧就一早屬於咗違規㗎啦。應該咧一早停佢牌嘅，但係咧證監會咧就遲遲未有行動喎。咁啊見到咧阿張震遠咧係要主動交牌先咧，呢件事先俾人揭發到出嚟。咁就有人懷疑咧呢個係咪一個官官相護嘅一個現象啦？係啦。咁其實我哋啱啱提到咧，即係呢個張震遠係梁振英背後一個好重要嘅男人啦。咁其實如果梁振英係好早先已經知道咗張震遠佢嘅財務狀況有問題嘅話，其實佢會唔會曾經出手幫過呢個張震遠，等呢個證監會啊唔會去作出呢個剔字嘅停牌咧？即係少少大細超咯，親啲嘅咁就俾佢俾多寬限係咯，俾啲少少寬限佢啦咁樣。但係即係呢啲叫做雙重標準啦，可能就。係啦，咁啊，證監會點樣回應啦？佢之前出過個聲明就話證券及期貨條例規定喎，咁佢哋喺作出撤回決定之前啊，佢哋係會俾佢哋嘅一啲覺得有問題嘅機構啦，去回應佢哋關注呢件事嘅機會先嘅。但係另一方面啦，金融界議員阿張華峰咧就企出嚟講咩咧？佢話質疑證監會大細超頭先阿爺講嗰個 point 啦，因為啦，佢平時佢咁多年喺金融業做咗幾廿年，佢話從來冇見過咧。證監會會酌情俾一個機構一啲寬限期去重整佢嘅財務，因為咧不嬲咧如果啲證券商咧資金唔夠咧，係屬於一個極嚴重嘅違規。通常咧證監會會叫佢哋立即停牌啦，同埋委派會計師去核數。而今次咧係竟然有一段時間去俾到商交所去自願咁交出個牌照喎。咁今次真係放寬咗好多喎，個懲罰上啊。咁啊，見到呢件事咧就真係唔啱㗎啦，即係雙重標準，齋睇呢件事咧。即係咯，有少少問題啦。咁但係仲有啲人咧話咧，梁振英咧班子咧類似出現問題啊。因為啱啱講到啦，張震遠都係梁振英背後嘅男人嚟㗎嘛。係啦。咁樣會唔會令梁振英咧本身已經大家都好對佢有少少意見㗎啦？都唔係少少㗎啦，係啦。佢都唔聽意見㗎啦，佢都。咁會唔會令佢管治威信咧更加插水啊？咁就因為見到張震遠呢件事咧，大家都對高官啊，即係有公職嘅人咧貪污啊，或者係同商界嘅人士有呢啲利益嘅輸送層面上咧，其實大家都好早以嚟咧都有怨言㗎啦。咁今次再爆發埋呢件事咧，梁振英呢個班子咧真係個管治威信咧就越嚟越減低。梁振英個班子咧可以話真係每月一升嘅，佢哋基本上每隔1-2個月咧就會出現一個問題㗎啦。咁其實先有一個麥齊光啦，有陳茂波佢醉酒駕駛啦，咁樣跟住後尾又再有呢一個嘅劉夢熊啦，即係梁振英嘅一個參選人嘅親信啦，前愛將啦，咁樣其實佢先後都唔同嘅梁振英班子入邊或者一啲嘅親信咧出現咗問題嘅時候，就發現咧梁振英其實用人方面係好有問題嘅。咁佢往後之後會繼續點樣去？即係令到市民去信任佢呢個政府咧，咁其實係相當大嘅一個難題啦，相信。蔡子強咧就講到啊，張震遠喺商交所出事之後，成個星期先至辭職。佢之前只係暫停職務，完全係拖泥帶水，而唔係問責嘅表現。咁中央仲要冇出手去幫商交所添喎，更加令外界啦同埋甚至其他香港人啊質疑究竟北京係咪仲係支持梁振英去出任行政長官，
而呢一件事更加係嚴重影響佢嘅管治威信啊！係咯，諗下，即係點解要問阿詹培忠借錢咧？點解唔問阿爺咧？阿爺大把水喉咁樣射落嚟啦，但係點解要偏偏問詹培忠？有冇問過阿振英姐咧？係啦。振英啊！咁啊，無論如何啦，總之今次咧又係又一件政府出事嘅嘢啦。我哋睇到，即係如果大家有聽開我哋節目都知，每個禮拜唔係即係每集啦，都會講政府出咩事嘅今集。咁啊，第一單硬新聞就大約去到呢度啦。咁跟住落嚟，咦，又有第二個廣播劇嘞喎。鄉土曾經嘅人間樂土，20年前，亦即係2012年，鄉土發生千年未見嘅膠災，大量膠粒湧現。鄉土領袖暨海鮮聯盟主席錦星班當時義不容辭，親赴現場執膠，但最終食膠太多，性情大變，導致佢日後頻出膠症。2032年嘅今日，鄉土不再鄉，已成一片臭土。報告主席，報告主席，今日再多300條星斑俾人臭死啦！鄉土就嚟冇海鮮食啦！垃圾，太多垃圾，臭死晒啲可愛嘅星斑！即刻落命令，再擴建鄉土18區嘅所有堆填區。主席啊，我諗你呢個方法行唔通喎。敖將軍，你又反對我啦！次次擴建你都反對我嘅。嗱，今次唔同以前啊，鄉土8%嘅土地咧都用嚟做堆填區啦，已經礦無可礦啦，你都知㗎。而且啊，堆填區根本就係臭味嘅來源。咁啊，唔驚，我哋仲有焚化爐，到時候一把火燒晒啲垃圾。陸公公，我哋嗰個焚化爐起好未啊？快㗎啦，快㗎啦，就快揀好地方㗎，俾多8年我就起好㗎啦。哼，8年又8年，8年何其多啊！豈有此理！最衰都係啲鄉土市民，食魚竟然掠骨，製造咁多垃圾。我哋要做好源頭減廢，同我放多啲回收桶，分類下啲垃圾啦。主席啊，其實我哋除咗藍廢紙、黃鋁罐、啡膠樽，仲有青蘋果、綠豆沙、紅星斑、黑白漢堡、金瓶梅，最近啊仲多咗啲橙皮添，但係成效唔多顯著咯。竟然加橙皮都唔加炸魚皮，全力落去，即刻再加多100個魚皮回收桶。既然回收桶冇幫助，就再徵費啦。食魚掠骨嘅話就要收費。又徵費？膠袋要徵費，膠樽要徵費，電子廢物要徵費，橙皮又要徵費，雞皮又要徵費，連24味啲渣都要徵費。啊，家陣食魚掠骨都要徵費，咁不如放屁都徵費，直接減少啲臭氣啦。Good idea！ 敖將軍終於有啲貢獻啦。但係咩啊？快啲講啦！你知我最聽民意㗎啦。但係鄉土大部分居民唔係臭死就係俾垃圾砸死啊！仲有啲係食魚唔掠骨啃死咗添啊！唉，而家鄉土嘅常住居民得返3-4個咋。咁都好，仲有3-4個人可以教翻個3人同行1人免費嘅計劃，幾吸引啊！咪住，我哋呢度有幾多人啊？咩事啊？附近個垃圾山崩冧啦，快啲走啦！主席，我哋呢度有3個人，不過應該好快呢個人都冇㗎啦。又聽完廣播劇啦，大家咁頭先嗰單新聞啊，又係講啲乜嘢？今次呢單新聞可能比起上一單硬新聞咧，多啲同學唔知講緊乜嘅喎。係啦，咁咧呢單新聞咧就講一啲環保嘅嘢嘅喎。原來咧政府喺上個禮拜咧已經公布咗一個減廢嘅藍圖啊。係啦，減廢咁咧，我哋平時咧就淨係知道咩咧？紅膠唔係黃鋁罐、啡膠樽、藍廢紙嗰啲嘅啫。咁咧，但係咧今次嘅減廢藍圖咧就更加全面啲嘅。咁有3大方案包含咗入邊啦。包括推垃圾徵費啦。興建呢個焚化爐啦，同埋擴建3個堆填區嘅。政府今次推出呢3大方向咧，就係希望做到咧16年咧就實施呢個垃圾嘅收費，然之後22年咧就要減廢40%。咁現時咧本港嘅垃圾回收率就係48%。咁今次政府又推出咗呢個3大方向啦，佢就希望16年咧就會實施呢個垃圾嘅徵費啦，到22年咧就可以做到減廢40%嘅。
咁所以咧，今次嘅首要就係要做好源頭減廢，從而去提高個回收率啊。但係由於有啲剩餘嘅垃圾要用焚化爐去處理，而其中石鼓洲興建焚化爐嘅司法覆核到而家都仲未完成，要正式興建嘅時間仲要等多8年咁多啊，所以興建堆填區嘅壓力就更加大啦。即係堆填區嘅需要咧，即係對香港嚟講係極之大嘅，所以黃錦星都有話咧，每個地方都有堆填區嘅，至少咧。仲要至少咧有幾十年嘅容量啊！但係咧現有嘅3個堆填區2年至6年之後咧就會爆滿，所以擴建堆填區咧真係有呢個需要啊！黃錦星強調啊，啲堆填區對啲高官都唔夠用啦，而家真係太多啦，係啊。係啦，咁避免唔到啲乜咧？咁其實而家咧就大家又係有啲爭議啦，關於興建堆填區呢個問題。咁關於興建堆填區嘅爭議咧，尤其啦，因為而家現有嘅堆填區，例如係將軍澳區啦，就大家一定知將軍澳有個堆填區，其實大家應該最熟呢個堆填區。咁將軍澳嘅居民當然就佢哋係既得利益者啦，咁一定反對得好激烈㗎啦。咁更加有啲團體表示唔排除會用司法覆核呢個程序咧嚟阻止政府擴建喺將軍澳嘅堆填區㗎喎。咁都明白啲居民點解會反對嘅，因為太臭啦。咁但係黃錦星咧都強調翻咧，佢話將軍澳堆填區起好之後咧，淨係會接收建築廢料嘅啫，就係可以徹底，因為淨係收建築廢料之下咧，可以徹底解決到呢個垃圾臭味嘅問題。咁所以就叫啲市民咧唔好擔心咁多嘅。但係好明顯，我哋睇到咧，今次將軍澳當地嘅居民咧就好大嘅反應啦。其實佢哋咧就唔係好相信咧政府對佢哋作出嘅啲諾言咧，即係包括例如佢哋政府曾經係承諾過咧，其實係唔會再擴建呢個將軍澳堆填區嘅。但係咧可惜就係不斷咁拖延啦，同埋就一拖再拖，仲要反口咧。咁其實我哋望到將軍澳居民。佢哋係極有可能，如果採用咗呢個司法覆核嘅話咧，將會令到成個嘅藍圖咧係會受阻嘅。咁而家興建焚化爐仲有咩爭議咧？除咗選址問題啊、空氣污染，之前提到啦，石鼓洲興建焚化爐嘅司法覆核仲未完成喎。咁處理廢物唔可以單靠就咁堆填，只可以堆填咁樣噶嘛。所以佢認為焚化爐去焚化啲垃圾同樣係咁重要嘅。但係咧個問題就係當中燃燒垃圾時候咧會產生啲電力啊，而呢一啲電力可以輸入去電網俾市民去用啦。但係呢一啲電量根本只係佔全港嘅用電量1%，所以根本對呢個減電嘅壓力根本冇幫助啊！即係呢個黃錦星用利誘呢招咧，其實就原來冇乜用嘅。咁但係咧背後造成嘅問題咧，例如空氣污染呢啲咧，就即係真係太大啦，即係影響太深啦。都相信即係香港人咧都唔係好希望自己嘅屋企嘅附近有一個焚化爐或者有一個堆填區嘅。我都唔想嘅。當中就係污染啊，即係令到自己有病啊，或者即係各種嘅問題都唔係太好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源頭減廢應該係一個最好嘅辦法去解決啲廢物啦。即係因為冇空氣污染啦，又冇臭味啦，源頭減廢啫嘛，即係叫你整少啲垃圾啫。最治標治本嘅方法咧，的確係呢個嘅。冇錯。因為其實源頭減廢其實一路以嚟政府就好少做呢方面嘅嘢。咁原因同埋市民都好少會咁樣做。原因就係好多市民嘅減廢嘅意識就唔係好夠啦。咁垃圾徵費咧，因為其實唔係為咗話收翻嗰個垃圾個處理成本嘅，其實係政府想咁樣做咧，係佢講法啦，係期望同經濟掛鈎啦，咁提高市民嘅減廢意識㗎。咁我自己觀點，我覺得啦，其實普遍香港市民減廢意識真係唔係好夠㗎。好多時香港政府做嘢就係，如果啲市民要用錢做一樣嘢㗎嘛，咁自然會自發去肯做㗎啦。即係用錢去希望令到市民咧就識得去點樣去做環保。咁雖然呢個都係一個方法，但係其實最終我哋都係希望市民真係有自己內心發出嚟一個意識，就係我哋要環保啊，少啲廢物啊，愛惜呢個地球咁樣咯。咁好似我近期睇到一段片咧，就係黃子華嘅幫呢個惜食堂咧就拍咗一段宣傳片啦，咁就宣傳佢哋點樣惜食堂呢個嘅慈善機構點樣處理呢個廚餘啦。咁呢段片一播出之後咧，就即刻多咗好多市民咧去捐一啲食物啊，或者捐一啲廚餘咧俾呢個惜食堂，等惜食堂可以循環再用嗰啲食物咧去捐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咁其實我望到嘅就係咧，其實市民上邊其實係有可能咧有部分嘅市民都係有呢個意識或者有呢個心態咧係想去減廢嘅或者去做到嘅，但係咧當中一啲支援啊或者佢哋嘅認識係唔太夠嘅，咁就政府喺呢方面都可以着手啦，即係宣傳多一啲，等市民可以點樣做咧。其實問下市民對於呢啲減廢或者對源頭減廢認識嘅話，咁佢哋只係答到你個3色嘅回收桶嘅啫。咁其實我諗政府可以再做多啲啦。
咁啊，大家聽完頭先兩單硬新聞之後啦，又嚟到軟新聞嘅時間喎。咁啊，阿鄭當，你係咪有一單軟新聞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咧？冇錯啦，今次呢單就真係新奇有趣。咁咧，話説係喺英國咧就有個水管工人啊，就佢咧就平時咧就成日都研究嗰啲馬桶噶啦。咁今次咧佢就發明咗一個新嘅世界破世界觀嘅發明喎，就係世上最快速嘅馬桶。最快速咩最快速咧？第一次嘅馬桶係會喐嘅。係啦，第一次我啱啱睇單新聞就以為佢沖廁係最快啦。但點知我心諗啊，沖廁又點樣再快啲咧？點知原來唔係，原來呢個係流動馬桶嚟嘅。佢嘅快速咧就係講緊佢行駛速度啊。會喐添。哇！俾我估中咗。係高達一個88公里每小時嘅，即係坐喺上邊88如廁嘅時候咧，就係太快啦，感受到一個震動。過山車咁。都係向終點衝刺嘅一個體會嚟嘅，呢個真係。呢個馬桶咧其實相當體貼嘅喎，即係除咗基本嘅設備都有之外咧，前邊仲有個報紙架啊，就係俾人擺報紙喺前邊啦。一嚟咧就可以遮掩佢重要嘅部位啦，二嚟咧就梗係睇報紙啦，緊貼呢個時事，好似我哋嘅節目咁樣。最爽㗎啦，即係一路去住廁所，一路就睇住新聞。仲有速度係啦，感。其實最好咧就一路去廁所，一路聽我哋嘅軟硬兼施，咁樣就最爽啦。暢通無阻啊，包你聽到真係。其實我覺得即係香港政府都可以考慮下引入呢種嘅高速流動馬桶嘅。咁即係我哋人有三急嘅時候，條街度即刻揮一揮手，嗰隻手指公出嚟話明有個人高速馬桶即到啊，咁就可以減少一啲唔方便嘅問題。會唔會難上車咧？即係難上呢個馬桶啊！其實即係點樣真係太快。佢有提到佢嘅缺點嘅喎。哇！而家缺點就係咧，嗰個馬桶嘅坐廁啊，嗰個座位係好滑嘅。好滑㗎。係啦，即係如果喺行駛之中度如廁嘅時候咧，即係難免可能會飛咗出去嘅人。嗰個設計有根本嘅問題啦，呢個係。仲有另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咧，好驚排泄嗰啲廢物嘅時候咧，就唔知排咗去邊度。係啦，點處理咧？係咪留低喺路邊咧？咁如果跟翻即係我睇咗佢段片嘅，即係個發明家咧就拍咗段片嘅，佢咧就直接排出去後邊嘅啫。咁如果跟車嗰位就真係小心啲啦。就真係會係咯，你唔好跟車太貼喎，真係畫多條黃線喎，咁搞到啲司機後邊啲司機停喺度。黃線都唔係太大件事啊，即係最慘就係如果突然間揸下車，突然間啪一聲啡色嘅，成架車咁就真係洗車嘅。所以話呢啲古怪發明有時候真係可能送啲高官去坐啦，既然張凳咁跣嘅話，跣下佢出去啦。咁阿 Cheryl。係咪又有一單軟新聞想分享下咧？係啊，咁咧上個禮拜話説就有一個婦人啊，就帶埋佢個仔咧，就去旺角一間茶餐廳嗰度食飯喎。咁食飯本身就冇咩問題嘅，但係咧佢就要等埋佢老公嚟啊，所以咧等下又等下。咁大家有冇試過食飯你要等埋 friend，但係又未等到喎？係啦，咁大家試過呢個問題，咁。突然間咧個侍應就啪一聲就同佢講要收30蚊留位費，係留位費，即係 Jupas 嗰啲喎，而家講緊無端係啦。使乜要嗰個位啫？要阿鄭當啱啱嗰個流動廁所，擺喺度我自己嘅呢個位，你嚟坐嗰陣。咁呢單嘢即係我就冇聽過話有啲餐廳收留位費，通常話淨飲相計咁樣啦，通常。係啊，咁所以咧呢個婦人收到呢張30蚊嘅留位費之後咧，佢自己都莫名其妙啊！點解要俾留位費咧？咁佢就唔願意俾30蚊嘅，之後仲報警添。咁餐廳嗰邊有冇啲咩解釋咧？又嗱，餐廳嗰方面咧，佢本身咧就喺個餐廳嗰度貼咗一張寫住淨飲水咧就要收30蚊嘅。咁餐廳嘅負責人咧就話啦，見到呢位婦人就拒絕咗咁多位諗住坐落嚟坐喺佢對面嘅客人啦，即係唔俾搭台。係啦，就話唔俾搭台，因為佢等緊人啊。咁餐廳負責人就話：你咁樣唔得㗎喎，等咗3個字都冇人嚟坐，阻住佢做生意，仲要係繁忙時間，所以佢哋嘅負責人就認為收呢30蚊絕對合理嘅。咁但係最後個老公有冇嚟咧？最後個老公就有嚟到，但係老公亦都有話到佢係拒絕俾呢30蚊，但係餐廳嘅負責人咧都話係要收呢30蚊嘅。呢單案即係可唔可以向呢個消費者委員會嗰度投訴下咁樣咧？係啦，咁其實因為呢單消息呢單新聞咧，同我哋上一集嘅語硬兼施又有少少，即係因為有個婦人咧搭完的士之後咧，個司機咧冇找5毫子啊，跟住然後又告上法庭，即係又係為咗呢啲
雞毛蒜皮嘅事咧，香港人咧越嚟越為咗雞毛蒜皮嘅事咧，就鬧大佢嘅。咁啊，大家生活都壓力比較大啦，係咁都明白。不過就今次令人爭議嘅地方就係好似話啊，嗰間餐廳冇喺個牆上面貼住啊，如果你要留位要俾30蚊咁樣喎。係啦，咁爭議就係話咧，究竟餐廳負責人係咪濫收費用咧？即係呢30蚊佢係咪唔應該收？就好似上集咁講，嗰5毫子係咪濫收咧？咁呢啲就留翻俾聽眾睇下有咩定奪啦。不過一般嚟講啦，喺法例上啦，如果佢哋有列明話收留位費30蚊咧，咁而個乘客唔係乘客添，即係當咗馬桶當咗馬桶睇咧，個食客啊係啦，個食客唔俾咁就有問題。但係因為佢就冇列明啦，咁就所以今次令人哋覺得啊，會唔會個餐廳咁點講都得㗎啦？我話留位費50蚊又 OK 嘅喎。咁所以就咁樣引起爭議咯。咁所以都有大律師咧就話到啊，如果店嗰間餐廳事前冇清楚講到明話俾食客知有留位費呢樣嘢嘅話，而未經警告之下就叫呢位客人俾留位費，根本就唔合理，亦都冇效㗎。咁希望大家就準時啲啦，去食嘢。咁啊，如果趕時間又急嘅話，就可以搭嗰個飛行馬桶去食嘢啦，一路屙10公里係啦，咁就唔驚遲到啦。邊食係啦邊又屙。係啦，咁一定唔驚遲到啦，快得咁鬼快個馬桶係啦。咁啊，阿爺，你係咪仲有一單軟新聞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都有一單嘅，就係係啊，呢單消息咧都網上邊都傳得幾犀利下嘅喎，就係一幅圖咧。影緊咩咧？影緊印度一個城市叫做洛，好似就唔係印度啊，嗰度埃及嚟嘅。係啦，影緊一個埃及城市啊，洛屬啊。咁洛屬入邊咧就有好多嘅古蹟啦。然後其中一個古蹟咧就影到相啊，就俾人雕咗幾個字落去喎，幾個細字。咁咧係咩咧？就係丁錦豪到此一遊咁樣。咁然後咧呢件事咧就引發網絡嘅瘋傳咧，就話咩咧？中國人咧點解去到外國咧又係咁㗎？即係點解胡亂咁樣喺度破壞公物啊？又胡亂留低啲字啊，破壞人哋啲古蹟咁樣。咁樣呢件事就係啦，就惹起好大嘅爭議啦，因此。今次仲要唔係公物咁簡單，係文物嚟嘅喎。講緊嘅話，咁啊，可能阿丁生係咪上網上得太多？留名啊嘛，去嗰個地方都要。咁今次引起最大嘅討論咧，其實唔係因為唔係單一事件，一路以嚟可能好多例如香港好多嘅市民啦，都會覺得內地嘅遊客會唔會喺文化水平上係爭少少咧？成日都有呢類型嘅嘢發生，咁就所以今次咧就俾人瘋狂瘋傳呢單嘢喎，尤其是喺內地啦，微博啊轉發好似超過7萬幾次喎都話。7萬幾次啊，係啊，因為呢件事都其實對中國人嚟講都睇到都幾痛心嘅，因為人哋嘅古蹟同埋例如我哋中國嘅古蹟咁樣啦，都想得到第二個國家嘅遊客尊重噶嘛。咁同樣啦，咁我哋去到人哋嘅國家之後啦，睇人哋嘅古蹟，咁都希望可以尊重翻人哋嘅古蹟，唔好隨便咁留名啦。咁其實我哋即係中國遊客嘅嗰個素質問題一直都係備受呢個爭議嘅，即係唔好講話去埃及咁遠嘅地方啦，單係香港咧都已經成日都有批評啊，認為內地嘅遊客嚟到香港之後咧都即係好違反咗好多嘅規矩啊，破壞咗啲秩序啦。即係其實呢個時候我諗翻起，其實嗰個高速流動馬桶又可以出現，即係可以緩和一下呢個中港矛盾啊！即係大家如果平時睇報道都見到即係內地嘅遊客經常都人有三急嘅時候咧，小方面係隨地大小二便嘅。呢個時候如果我哋香港政府即刻引入呢個流動馬桶，話嚟一嚟，梗係解決呢個問題啦。其實你呢個流動馬桶，都係諗翻起 Iron Man 啦，即刻撳一個掣咧，或者係 call 一 call 咧，即刻嗰啲盔甲咧就會裝落阿 Tony Stark 度噶嘛。咁而家咧就係點咧？一 call 個馬桶，跟住即刻過嚟你身邊，唔使10分鐘咯，即刻飛過嚟，跟住你坐落去就係啦。咁我哋就睇翻即係。跟進翻呢個丁山一單新聞嘅時候咧，其實啱啱內地嘅現代快報咧，咁就提到咧，即係去丁山嘅父母咧就主動聯絡翻佢嘅，咁就提到咧就係希望就佢嘅即係佢個仔做錯咗今次呢件事。咁我哋跟進翻丁山嗰單即係呢個嘅到此一遊嘅事件咧，咁我哋其實內地嘅現代快報咧就喺今日咧就收到呢個嘅佢嘅父母嘅來電啦，就話咧希望就佢呢單事件咧就回應嘅。咁其實佢當中提到咧，即係佢認為
佢嘅孩子咧就未懂事啊，咁咧就希望咧就為佢嘅認錯啦、道歉啦，就保證咧佢以後都唔會咁做噶啦。咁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今次即係網民都已經對呢個丁生起咗底啦。咁其實本港相信佢受到嘅教訓咧都夠噶啦。咁就希望啊，大家都俾個次機會佢啦，俾佢改過啦，俾個馬桶佢啦，同埋係啦。咁啊，鄭當係咪仲有一單新聞想同大家分享？係啦，今次咧就可以睇下，大家平時啊，即係知道美國咧就嗰個槍制嘅管限就比較寬鬆啦，即係啲普通嘅市民咧都擁有啲重型嘅武器嘅。今次咧喺呢個肯塔基州咧就有個中年男人啊，叫 Ronnie Wood 啊，咁咧佢就擁有呢個嘅 AK-47喎。咁但係佢呢個 AK-47咧就唔係攞嚟打仗喎，佢就非常之愛心，佢係攞嚟幫睇啲動物出頭啊。咁其實香港咧成日都有一啲動物咧就俾人虐待啦，見啦。今次咧喺美國就有隻兔仔啊，就咧俾呢個佢鄰居咧就試圖咧去獵殺喎。哇！跟住呢個中年男子見到，哇！即係相當之氣憤啊，隨手就拎咗把 AK-47出嚟指住佢鄰居啦。哇！咁咧佢真係哇！真係驚到飆尿咧！人哋攞住啲獵槍，你攞住啲 AK-47對住我。咁啊，係啊！佢鄰居會唔會係其實係呢位阿 Ronnie 嘅獵物咧？即係變咗，亦都可能係螳螂捕蟬，黃雀在後。咁你講個獵物咧啊？呢位男人即係阿 Ronnie 咧，佢又提到一句好有型嘅一句喎，佢就話啦：If you want to hunt something, hunt man。哇！即係簡直係一個叫做挑釁性啊！今次即係我哋望到。即係如果香港都有啲咁愛護動物嘅朋友嘅話咧，我相信即係冇人會再夠膽去虐待呢啲小動物啦。香港唔俾揸槍啦，可能揸豬肉刀咁樣啦，可能有個人揸拿菜刀咧，可能斬豬肉嘅，咁你有個人啊唔想見到豬肉俾人斬，點樣攞翻豬肉嚟㗎嘛？豬肉刀咧兇翻菜刀嘅人。Mr. Wood 嘅精神啊，非常值得嘉許嘅喺愛護動物方面。咁啊，但係揸槍恐嚇咁叫人唔好愛護動物就好似誇張咗少少嘅。咁我哋提翻啦，呢位 Mr. Wood 最後俾警方拘捕咗嘅。係啦。咁大家就唔好咁激動啦。雖然愛護動物係一個好緊要嘅事啦，咁我哋都認同呢方面。咁就行為上可以收斂少少嘅。咁今集軟硬兼施咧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咁多位 DJ 同咁多位聽眾講聲，拜拜。